財星個個都需要㗎嘛，養命之源。財星有呢度，只係得一個，但係咁多比劫嚟爭奪，有比劫爭財之患咯。咁如果有出現比劫爭財，你多多都冇嘅，一定要通關，用水嚟通關。呢度有個水，因為有金咧就顧住山水，貪生忘克啊嘛。呢啲金咧就忘記咗克呢個木，佢又顧住山水，所以解咗比劫爭財之患。咁呢個木唔使受克啦，個木會生火嘅，因為隔離會生火，木生火會令到自己煉金，煉金成鋼，煉鐵成鋼，就會咁樣好處。因此要睇大運而定，個大運唔好俾自己再弱落去就得啦。弱的確係弱啦，咁啊弱咗之後又要任起財官星，因為冇財官好難發揮㗎嘛，財官都喺呢一度。咁呢個係印星啦，但係暗會成火局。個印星就係僱用你嘅公司，佢暗成火局就俾多機會你，佢又培訓咗你，咁你先至會出色。所以要盡心盡力為公司去服務嘅，咁樣大家都有好處。一切要睇時運。現在行緊丙戌，丙戌呢個丙咧同呢個申咧勾連咗喺度，丙申合，但係留唔住呢個丙嘅，因為係36至46歲呢個運會擺喺呢一度。佢永遠都會最後行到嚟呢一度嘅，所以稍作停留，但係會帶走咗呢個辛金。呢個辛金係自己嘅同類或者兄弟姊妹，咁樣帶走咗佢，有一個遠離身邊，對自己冇乜絲毫影響。咁呢個戌呢，嚟到人戌會火，會咗火局，呢度火局大咗啦。咁真正係火烈秋金，但唔係秋金，係春天嘅金。如果係秋金就好啦，一秋金一受到電呢，就峰回路轉，即刻就成財。但係你春天嘅金，春天嘅金個金有啲脆弱，唔夠堅硬，所以俾佢練得嚟呢，又驚住受用唔到啊！因此喺呢一度呢，只係苦心耕耘呢兩個字嘅啫，但係都要繼續落去㗎，因為你唔耕耘落去，你就冇辦法成就到你嘅事業㗎咯。咁你三個金串埋一齊，又唔怕呢啲火嘅，所以喺呢一度咧嘅時間嗰個工作啊、事業啊，總係充滿咗機遇，俾心機做就得㗎啦。邊個寫嘅呢個八字？你嘅。而家進入咗呢個運幾耐咧？81年啦，啱啱進入到嘅啫喎。即是話，而家可能講緊嘅係未來嘅事情。咁未來嘅事情就係頭先所講，充滿咗機遇。只要你俾心機去做，但係做得好艱辛嘅，你會覺得即做唔做得好。但係你俾心機做就會做得好，因為有呢個水喺度。呢個水就叫做食傷制殺，官殺喺度產生咗啦。呢個水係食傷星，食神又好，傷官又好一樣嘅啫，叫食傷制殺。呢個咪殺星嚟咯。食
殺星，如果你身強嘅咧就唔好制嘅啦，但係你身弱啊嘛，咁樣呢啲土咧就係俾機會你嘅，即使有一間好嘅公司俾份差事你做，你只要你俾心機做，就自然會出成。係有冇揾到間好嘅公司啊？都算大嘅，係咯，大公司先至有機會啊嘛。喺大公司嗰度俾心機做，喺呢10年內苦心耕耘，顯得你成才，成咗才咯，咁咪步步高升咯。喺呢度當學嘢又好，苦心耕耘又好，總俾到機會你嘅。但係唔好貪自在啦，一定冇辦法自在㗎。唔辛苦點得世間財呢？呢度就係咁啦。由於呢個財星同呢個星同呢個火星三結合，咁樣呢，你自然得到報酬嘅。你努力耕耘，總唔會虧待你嘅，咁就一定會得到可觀報酬啦。唔使直接用呢個財星嘅，將呢個財星合化咗過嚟就係啦。而且呢個未土裏邊都有木喺度，木就係財星嚟㗎啦。咁樣憑呢個財星相通都得嘅啦，因為你仲係新人嘛。定嘅財於你受唔起，暗嘅財反而仲有益。喺呢一度咧，係事業上可以有所發揮㗎啦。而家只係行到呢度嘅啫，咁過去由丁亥呢一度，呢個丁係火練秋金，嗱火練春金都要練嘅。咁喺呢一度咧，你學到一樣有用嘅嘢，咁能夠學以致用係最好不過。呢個丁可以做得到。咁呢個亥咧，埋到呢度咧，人亥合都會帶動咗呢個財星，而且一路咁樣褪過嚟，因為呢度有個火喺度，個火咧抗拒唔到呢個水嘅，個水咧會入咗嚟，但係又驚住未合化火嗰陣咧，會帶住呢個未土拱翻呢個水走喎。呢個水又結合咗呢個木喎。如果個水走，個木都會走喎，因為水同木都係一樣嘅。咁大個仔啦，呢個丁亥呢一度咧，如果遇到姻緣，產生咗戀愛，結婚去臨結婚嗰一刻啦，有冇阻滯？如果有阻滯，就要再接再厲，唔好放棄。結咗婚未？有冇戀愛啊？都冇啊！呢個亥水合咗呢個人木，人木就係妻星嚟㗎嘛。想話咁樣進入嚟，呢個火原本係抗拒唔到嘅，但係呢度有個未土守住喺度，拱翻佢轉頭，拱翻佢轉頭。一係透過再接再厲，如果半次機會都俾唔到自己嘅，冇辦法。咁樣要等啦，等幾時有木星嘅出現呢？如果木星呢度係唔得嘅，就要揾喜用神。不過你嘅金就唔係話明顯太陽。唔同呢個咧水性咧就太弱，採取極端特別嘅手法，但係你唔係太弱咯，因為你有4個金喺度，4個金都好齊心嘅，咁樣你有可能仍然需要用財星做妻星嘅。但係呢啲財星你要顯露出嚟先至得，
呢啲財星咧俾咁多金包圍住，都冇辦法露出嚟。要將呢個財星帶到過嚟呢一度，由呢度演出嚟，要由呢度上，喺呢度上唔到去㗎。即是話35歲前係好難有姻緣，就算有啊，都一有就消逝㗎啦。所以咧，如果有姻緣嘅，要再接再厲，再接再厲。但係冇就冇辦法啦，要等啦，等呢個財星嚟到呢度上，幾時先有呢個機會咧？而家行到嚟呢度，行到丙戌，戌嘅人五戌就化咗㗎咯喎，化咗唔係等於冇咗。呢個人五戌咧係化咗火㗎，木都冇埋㗎啦，因為只係會火。但係呢個運咧會推移到嚟呢一度，當呢個運走咗之後，要等佢走，火氣漸散咗之後咧，個土個木咧會漸漸現翻出嚟。個木初時現翻出嚟咧，佢仍然帶住火㗎喎，因為一個火局喺呢度產生啊嘛。木係會生火㗎，所以木會有火。呢啲金咧就唔敢埋嚟㗎。咁呢個丙戌走咗之後咧，火漸漸現咗出嚟，到呢個運來臨。呢個運來臨嗰陣咧，木氣相通，通達咗呢一個月木，通達咗個月木，月木代表咗佢引埋呢個裏邊嘅木出嚟。呢度都有個月木嘅，咁樣同你呢個合，咁就算啊，本身後邊呢度有個酉啊，個酉係火，都唔怕，因為霎時之間呢度仲係紅烈火嘅，呢個酉咧冇咗作用，咁樣木仍然仲存在，因為頭上有水保住呢個月木，你唯一嘅因緣就喺呢度出現。但係都係一瞬即逝嘅，唔好你把握，又錯過㗎啦。點解啊？因為有個金喺度，呢個金會慢慢現翻出嚟㗎嘛。呢個金咧初時咧就初期咧就怕呢度有火，但係呢個火漸漸散㗎喎，唔係永遠留低㗎。呢度有火咧，就由於丙戌引導嘅，丙戌引導咗咧個火紅烈火。丙戌走咗之後，呢啲火漸漸熄滅嘅，變成假火。假火又唔會有三克作用嘅。咁呢個大運啊，呢個月木坐住個金嚟㗎嘛，個金一現身啊，呢個月木即刻冇咗㗎，咁啊報出㗎啦。所以喺呢一度一埋到嚟，一見到有個女仔㗎啦，唔好兩頭望，總之係中意就得㗎啦，娶咗佢算數。你娶咗佢咧，佢又唔會走嘅；你唔娶佢就會走，因為咧佢月根合落你嗰度，你娶咗佢唔走啫嘛。你唔娶佢，即係你冇合到佢落去啦，佢散咗㗎啦。而呢個月木月根合你都留唔住嘅，即係甲木唔使講啦，甲根一早就衝佢埋唔到嚟嘅呢個甲，咁好啦，唔使娶老婆啦。即係可以唔使做老婆，即是話你仲有一個機會娶老婆嘅喺呢度。之前嘅咧，呢度丁亥嗰度咧就錯過咗，或者係有心儀對象自己唔察覺咧，你嫌佢又唔夠香港小姐靚，諗住遲啲揾個仲靚，點知錯過？人會錯過好多嘢㗎。學業啦、事業啦、姻緣啦，人會錯過嘅。不過有時錯過咗都未必冇翻轉頭，錯過一次可能就有第二次。不過有啲一次就錯過咗之後都冇，所以唔係點解要算命嘅？算命先知道機會啊嘛。你呢個火，呢個木係你嘅姻緣，佢重包圍，俾咁多金嚟包圍住呢個木。
呢個木好難發掘到佢出嚟㗎喎。仲有啊，呢個木咧就產生咗人五合化火喎。佢化咗火就冇咗影㗎喎。咁就邊度揾妻星咧？咁啊，要揾邊度嘅木做妻星咧？除非係66歲啦，66歲係貴味就得嘅，呢個味埋去嗰陣同呢度重疊，咁個妻星會引到出嚟㗎啦。但係唔使等咁耐，呢兩個就係木頭，呢兩個木就係妻星嚟嘅。咁而家有埋都未到而家丙戌啫嘛，丙戌冇嘅喎，因為丙戌係火，火雖然可以趕走咗呢啲金，但係木又化咗火。何來對象咧？咁啊流年咧咁，流年未來呢幾年都冇木喺度嘅，或者係金水嘅啫嘛。再過多幾年6年啦，咁啊有啲木喺度嘅，都轉另一個運啦。啊，所以轉埋心水做嘢，賺多個錢。OK， 好，下一堂。你喜用神都係呢個水，因為咧用水，因為你產生咗金木交戰喺呢度產生金木交戰，因為你唔係捨棄呢個木嘅喎，呢個木係妻星又係財星，你唔可以捨棄。但係金木交戰已經喺呢度，用呢個水嘅令到金木而生水，咁樣呢個水為你用。咁點解唔用火咧？因為你仲係新藥㗎嘛，仲係新藥。呢個你話唔怕凍咩？即係雙天國有呢個火，你就唔凍㗎啦，你唔使調候㗎啦。所以咧，有可能你係用火同埋水並用嘅。咁啊，因為你係需要火煉金啊嘛，火可以用，但係火用得嚟咧就冇咗呢個木，木係生咗火。如果你用水咧，就保留到呢個木，咁兩者都起用㗎啦。咁樣各有各用法。如果你讀書嗰陣咧，用水可以得，因為水可以解咗呢度相沖，呢度相克。咁樣咧冇交戰狀況咧。咁啊可以讀水泄手，金力泄手，你會聰明嘅。呢個讀書嘅，讀書你聰明，成績可以大。用水啦，所以你細個嗰陣咧，用水嚟做用神，踏入去專上學院應該冇問題。入到去啦，出嚟做嘢嗰陣咧，可能用咗火做用神，用神會轉變㗎喎。而家咧，你唔用得水㗎啦，你呢個丙火要克制住佢㗎嘛。而家用水冇意思㗎啦，而家你用火，索性火煉金，火煉金咧提升你嘅工作能力，代表咗你自己嘅本事，話俾人聽你係有才能嘅，呢個火你做得到，不過係艱辛嘅，因為你做新藥，一樣可以勉強做用神，呢個就係咁。水火既濟咧，叫做。